講曬，等單到嘅就大家澄清呢啲，所有嘢係咁簡單，明唔明白？你盡快幫我跟進呢一樣嘢，就係咁簡單，好嘛？明唔明白？我聽，我聽，而家放緊啦。謝名啊！我哋係加固翻我哋嘅路障，因為搞到之前大家都知道，藍絲帶咧係拆我哋嘅路障，咁就我哋希望嘅就係做翻啲路障啦，就避免翻警方或者藍絲帶嘅人士再次攻擊我哋呢邊嘅和平嘅示威者，係啦。我有冇啲粗較粗嘅索帶？警方向你哋作出嘅呼籲。請你哋唔好再加置障礙物，又或者木板啦，因為呢個舉動係有可能對公眾構成危險，亦都更進一步影響緊急救援車輛的進出。請你哋遵從翻警方嘅呼籲，多謝合作。